哇，好多馬騮喺我身邊啊！哇！打交啊！佢哋想，我頭先好多㗎，而家得返好少啫。有前面一隻。係咩？呢邊咧，我哋係。佢話返嚟呢邊。好多咯又。係喎。奶咧有冇睇？哇！好細隻嗰隻好得意啊！我好似喺野生動物園啊！係啊。哇！樹都有啊！有啲好細隻啊！係啊。哇！美猴王啊！啲小朋友唔驚㗎。梗係唔驚啦，係你驚嘅啫嘛。而家你側邊就有啦，吊住咗佢係嘛？執嘢食啫。有型好似人啊，好似。未見過會喐㗎呢隻，喺度幾似人喺度，係咪？一呢細隻仔笑，要影過佢啲大隻啊，係咪好似人啊？係啊。見到啲好搞笑好細隻，其實真係唔驚㗎喎，真係驚。但係你有嘢食佢咪驚咯，咪會埋嚟咯，嗰邊啊。你冇嘢食佢唔會埋。哇！嗰度幾細隻？跟住都係捉實啊，你捉喺度。即係好似人開咗捉出嘅樣，係咪啊？攞隻手扶開。佢攬住嗰個喎，原來。係啊，你唔知有一隻喺度。哇！好得意啊嗰個，你睇下。影到嘅嗰個。呢個。我哋嗰邊都好靚嘅。係啊，其實呢度都好靚㗎。其實一路行咧，可以行到上嗰個頂上面㗎。